各位網友，今日要講嘅咧就係人面瘡傳奇，係一個好出名嘅佛教經典故事。咁係講生喺一個膝頭度嘅名嘴。咁呢個亦都係古代嘅職場恩怨，引申到千載尋仇。話說唐朝有個高僧法號叫做資源。咁佢年青時候已經好有智慧，修行好高，名氣好大。咁唐懿宗咧就封咗佢做悟達國師。咁咧呢個銜頭國家級大師。咁咧仲皇帝咧仲賞賜咗佢一張非常之奢華嘅沉香寶座。群臣都要下拜嘅。當然佢非常之有榮譽感啦。但係大師畢竟係人咁難免有時咧會有啲飄飄然嘅感覺。悟達國師咧就得到沉香寶座之後咧，就心裏邊生起咗啲傲慢名利心。但係亦都由呢一念開始咧，佢嘅惡運就嚟臨啦。國師享受咗榮譽冇幾耐啫。咁咧，佢發覺左腳突然間生咗笪嘢，咁咧開始紅腫啦、發炎啦咁。最初呢啲以為係碎料啊，冇諗過呢個瘡咧越生越離奇，佢不斷升呢嘅，慢慢會生出五官有眉毛啊、眼啊、鼻啊、口啊咁樣，成張面咁啦。最慘嘅就發作起嚟咧就好痛嘅。呢啲仲未夠恐怖，最恐怖嘅咧就係人面瘡有牙，佢要食嘢喎，每日要餵嘢俾佢食，要食肉，唔俾就發作痛，搞到國師咧仲難過養寵物。你知啦，身為一個素食高僧啊嘛，高僧食素啊嘛，但係咧就被逼要餵自己嘅膝頭哥食肉，情何以堪啊！悟達國師呢趟咧真係苦不堪言啦，搞極都搞唔掂。佢揾名醫啦，啲名醫個個都耍手擰頭。喂，呢單嘢超出醫學範圍喎，個個都冇辦法，束手無策。其實你嚟到今時今日都醫唔到啦，西醫咪最多叫你鋸咗隻腳抌咗個瘡佢咁咪得咯。呢個攬炒但係嗰陣啲人咧就唔識咁做，可能中醫咧就唔興攬炒噶嘛但係諗深一層，攬炒都未必係最佳辦法。你鋸咗佢又嚟過，咁咪仲弊，蝕咗本。佢生喺膝頭哥度俾面你，如果生喺第二度唔知邊度，你仲大件事。卒之就群醫束手。國師好慘啦，無計可施之際咧，佢突然間想起一件往事。佢自己年輕嘅時候咧就結識咗一個雲遊僧人，叫做迦洛迦尊者。當時呢個迦洛迦尊者咧就生咗瘡成身就惡臭，其他人都好怕咗佢嘅。就悟達國師咧就冇嫌佢污糟，就細心照顧佢，直至佢好返啦、痊癒啦。臨別之前咧，迦洛迦尊者就話俾佢聽以後如果你遇到啲咩災難咧，就可以到西蜀彭州嗰度揾我，嗰度叫做九龍山，山上咧有兩棵大松樹連埋一齊咧，就係我住所啦。悟達國師諗起呢件事咧，就覺得係一線曙光啦，唔理幫唔幫到自己啦，試下先。佢就忍住痛嚟到九龍山，果然咧就見到兩棵大松樹連埋一齊。前面有一個金碧輝煌嘅廟宇。佢要揾嘅迦洛迦尊者就企咗喺門口度等佢，帶佢入寺啦。悟達國師就一五一十講俾迦洛迦尊者聽。迦洛迦尊者就俾佢聽，唔使擔心，山下有一個清泉，你聽日去用啲泉水洗下個瘡咧，就會冇事噶啦。第二朝清早啦，迦洛迦尊者就派咗個童子帶埋悟達國師咧，就去到泉邊。
咁就吳達國師咧就正想洗倉嘅時候咧，平時好安靜咁搭咗喺度嗰個倉咧，平時係唔出聲高深莫測噶嘛，依家居然開口講嘢，恐怖！嗰個人面倉就開口啦，佢話：國師你唔好洗住，你識嘢㗎係咪啊？你博古通今㗎嘛？你知唔知道西漢袁安殺晁錯嘅故事？咁吳達國師就話：當然知道啦。人面倉就話啦：你嘅前世就係袁安，我咧就係晁錯。當年咧你就向景帝讒言啊，搞到我要腰斬而死。我世世都揾你尋仇嘅，但係好衰唔衰你就做咗10世高僧，戒律精嚴，有護法神守護你嘅，我就埋唔到手。而家你得到皇帝賞賜賜俾你嘅沉香寶座咧，你就生起咗傲慢心。依家啲護法神走晒啦，咁輪到我可以揾你算賬。本來我係唔會放過你嘅。但係而家迦洛迦尊者咧就用三味水洗我，解除晒我嘅障礙，咁我同你嘅恩怨就算做一筆勾銷啦。咁講到呢度咧，我哋要講下袁安同晁錯有乜嘢恩怨？呢啲係政治鬥爭，亦都係古代嘅職場恩怨。你知啦，職場好多恩怨噶嘛，係咪？西漢時期啦，西漢景帝時期，晁錯係御史大夫，袁安咧就係過氣嘅吳國丞相。袁安同埋晁錯咧喺政治理念上係死對頭嚟，你唔妥我，我唔妥你啊！呢兩個人咧，據說咧就佢哋從來唔交談，冇傾過偈，一向就你超住我，我超住你。咁晁錯入去嘅地方咧，袁安就馬上出嚟嘅，唔會同佢一齊。袁安坐喺度嘅地方咧，晁錯就即刻走開，即係勢成水火喎。睇下幾時爆炸嘅啫咁。晁錯係謀士一類人嚟，佢嘅缺點就係脾氣直，做事太絕。咁當時咧，漢景帝就面臨一個好嚴重嘅問題，藩王諸侯嘅勢力太大啦。藩王咧就擁有自己嘅封地，擁有軍隊，仲有鑄幣權，就等於一個獨立嘅國家，咁隨時都可以威脅中央。晁錯咧幫景帝啊嘛，佢就提出咗削藩策，削藩將權力收翻俾中央。咁佢呢個削藩策一出咧，就得罪晒所有嘅諸侯咁你即係你對付我哋啊嘛，咁就嬲啦，咁就爆發七國作亂啦，7個諸侯國一齊作亂。藩王嘅口號就係清君側誅晁錯，因為意思就話我哋唔係作反啦，我哋淨係想殺呢個晁錯啫。咁7國爆發啦，爆亂。咁袁安咧就趁機咧搞個小報告，佢就向景帝就講啦：7國作反其實都係為咗殺晁錯啫嘛。咁其實件事好易解決，只要下旨殺晁錯，赦免所有藩王，叫佢哋翻返去自己本國。咁7國之亂咧，自然就不戰而退噶啦。咁漢景帝當時就慌張啦，打到嚟係嘛，7國打到嚟。咁雖然晁錯係自己老師啫，但係自己嘅國位要緊喎。老師都係咁話啦。老師身外物，照殺。咁佢就接納咗袁安嘅提議啦，殺佢。咁晁錯冇接受審訊嘅。咁就係嗰啲傳令官咧就水佢啦，話皇上今日要揾你去議事啊。咁咧佢就着住官服盛裝上朝啦。咁點知就車咗佢去長安東市。長安東市係行刑嘅地方。咁傳令官好倉促好求其宣讀聖旨，就即刻執行腰斬刑。死都算啦，仲係腰斬。腰斬刑好大鑊㗎，佢嘅慘痛咧就僅次於凌遲。人體重要器官喺上半截，腰斬之後咧上半截仲喺度㗎嘛，喺晒度。
咁啊唔會馬上死，多數就喺地下度點來點去，碌一陣，碌一段時間先死啊嘛。個口仲可以講嘢嗌下㗎，冤枉啊之類之類啦。咁啊，同時咧腰斬有時咧就帶挈個劊子手賺錢嘅。咁嗱，因為啲家人咧就會賄賂嗱，劊子手咧好識敲詐㗎嚇，敲詐趁機敲詐嗱。人體嘅重要器官喺上半截啊嘛，你俾多啲錢咧，我就切上啲，咁啊死得快啲，冇咁辛苦。你俾少啲錢咧，我就切落啲，等你點來啲。你唔俾錢你就大鑊，你咪慢慢喺地下碌咯咁。啊，晁錯咧就俾朝廷水咗去，係上朝議事，其實就拉咗去行腰斬刑。啊，咁水法已經好興㗎啦。仲有喎，佢腰斬之後咧，佢滿門抄斬，一家大細無一幸免。咁你可以想象到晁錯嘅憤怨係幾咁大咧咁。咁其實當然啦，諷刺嘅就係晁錯被殺之後咧，七國聯軍冇退，殺晁錯只不過借口啫嘛，作反喎，話停就停。咁啊，漢景帝就後悔啦，佢最終咧就由周亞夫將軍平定咗亂事。咁袁安同埋晁錯嘅恩怨咧就係咁。晁錯嘅死咧，袁安係推波助瀾嘅關鍵人物嚟嘅。嗱，雖然晁錯做事咧係有啲爭議，即係佢削藩咁，但係佢係謀國啊嘛，咁就落得腰斬嘅下場。咁啊，你可想而知佢嘅怨氣幾深。袁安提議殺晁錯咧，好大程度只係為咗職場嘅恩怨啫喎。佢用計去除咗自己嘅政敵，咁當然要背負因果啦。咁咧晁錯咧就前鬥袁安10世，做咗佢冤親債主啦。呢個就係佛教故事人面瘡嘅原型。咁啊，可能話翻轉頭啦，悟達國師聽咗人面瘡咁講之後咧，佢對自己身患人面瘡咧就釋懷喎，因為明白呢啲係因果嚟㗎嘛。咁咧佢就用攞啲三味水去洗瘡啦，啲水一灑落個瘡度咧，哇，痛到好緊要，痛到暈咗，不省人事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醒翻，佢發覺個膝頭個瘡咧冇咗，佢咁啊先知道嘉諾家尊者咧係一位聖僧嚟，咁啊想去道謝啦，但係回頭一望，咁冇寺院冇咩乜都冇，所有景象都消失晒。咁啊佢先知道咧嘉諾家尊者係明顯係聖僧幫助自己嘅。咁啊國師渡過呢次災難之後咧，就順應呢個緣起啊，就寫咗依家佛門好流行嘅三味水懺，用嚟懺悔罪業同埋度化怨靈嘅。咁呢本懺本咧流傳到今日，就成為佛教嘅重要嘅懺悔儀軌啊！呢個傳記咧就喺佛教史上留低咗濃厚嘅一筆。嗱，其實人面瘡傳奇咧對現代人有好大嘅啟發。嗱，呢個表面上睇似神話嘅故事咧，其實蘊含住好深嘅人生哲學，尤其是對現代人嘅職場同埋人際關係都有好大啟發嘅。嗱，首先第一樣，職場嘅法則，袁安為咗去除政敵晁錯，就向皇帝進讒打小報告。佢係暫時達到咗目的，但係佢種下咗一個禍根，種下咗個惡果，就係10世被追討啊！現代職場都係啦，為咗上位，哇，你死我活噶嘛，咁都好喜歡喺競爭對手嘅背後做嘢啦，乜都出齊，殘害咁可能你成功嘅，或者會帶嚟一啲短暫嘅利益，但係因果循環嘛，報應不爽嘅。職場結合嘅恩怨咧，始終會用唔同嘅方式咧反彈翻去自己身上。真正嘅職場生存之道咧，就係要堂堂正正咁競爭，唔係靠呢啲咁嘅詭計咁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今日成功陷害咗人嘅，第日嗰個人就係成為你身上嘅人面瘡，咁大件事。到時未必有悟達國師咁好彩有三味水洗瘡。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啦，處世嘅心態。
傲慢往往就係災難嘅開端。吳達國師佢未得到皇帝賞賜沉香寶座嘅之前咧，佢係一個謙虛謹慎嘅人，甚至乎連一個生瘡嘅落魄嘅僧人咧，佢都願意照顧。但係佢做咗國師，得到沉香寶座之後咧，就自滿驕傲啦。咁啊，搞到啲護法神都走離開晒啦。咁啲冤親債主有機可乘。咁呢個故事亦都話俾我哋聽啦。人喺低谷嘅時候咧，就容易謙卑，但係巔峰時候咧，就最容易迷失嘅。所以人一旦取得啲咩成就啊，例如開公司啊、公司上市啊咁咧，好容易產生傲慢嘅情緒。呢種傲慢就會令人哋咧不自覺犯下錯誤。所以人應該時時保持一顆謙卑嘅心，就係防止自己心靈上出現人面瘡嘅最佳嘅良藥啦。好多謝各位。